舒緩治療係一種全人護理，我哋會照顧病人個身心社靈，等佢哋活得有好嘅生活質素。我哋知道每個癌症患者，佢嘅家人同醫生都會用盡所有方法去醫治呢個病，但係有時就算佢哋試過各種治療方法，個癌症都係攞唔走嘅。有時佢哋嘅年紀太大，或者個身體狀況太弱，所以未必適合做手術或者化療。有時個病人選擇唔做化療，因為佢同醫生傾完之後，佢哋覺得治療個幫助唔大。喺呢個情況下，我哋個重點唔係諗緊點樣攞走個病，但係點樣幫個病人舒服，等佢哋唔好咁辛苦。所以我哋舒緩科嘅角色就係處理病人嘅唔舒服。我哋會評估佢哋嘅身體狀況同埋對生活質素嘅影響，睇下佢哋有冇擔心，睇下佢哋有冇出現咩情緒，同埋有冇屋企人要照顧。我哋會了解佢哋嘅家庭同埋經濟狀況，睇下佢哋需唔需要支援，然後我哋會提供一啲幫助同埋建議。譬如我哋會開藥處理病人嘅唔舒服，好似痛楚、氣促、冇胃口、便秘、作嘔作悶、失眠、洗傷口等等。我哋亦會安排家居護理服務，有姑娘同埋醫生上門幫病人評估同埋跟進。我哋都有日間寧養服務，如果有需要，我哋可以轉介個病人去見我哋嘅醫務社工、物理治療師或者職業治療師、心理學家或者院牧去幫手。我哋亦可以安排送院，所以我哋有唔同嘅專科醫護人員去提供全面嘅服務。而且我哋唔係淨係照顧個病人，我哋都照顧嘅家人嘅情緒，同埋提供實際嘅支援。唔少病人會對舒緩治療有好多誤解，佢哋覺得醫生放棄咗佢，冇其他治療可以做，佢哋覺得好失望，好似喺度等死。但係現實嘅情況唔係咁嘅，好多時腫瘤科同埋舒緩科會一齊合作嚟幫個病人。有啲病人嚟到舒緩科仲係做緊化療或者標靶免疫治療嚟控制佢哋個病。腫瘤科醫生會知道乜嘢治療係最適合個病人，幾時轉幾時停。我哋舒緩科係想補充病人嘅照顧，喺呢個過程之中，我哋想同病人同家人同行，希望幫個病人揾到一個實際嘅目標。我哋想幫佢哋活得有希望同埋有質素。我哋舒緩科有個金句 ：When days cannot be added to life, add life to days。雖然我哋控制唔到生命嘅長短，但係我哋可以選擇點樣過每一日。我哋係想幫佢活得有尊嚴，感受到關懷，同埋佢哋嘅意願可以得到尊重，令到佢哋每一日都過得充滿人情味。請支持香港乳癌基金會。